古人話書法之妙盡於方圓，書法裏面嘅方同圓唔單止係用筆嘅技巧同藝術嘅追求，佢更加體現出傳統文化中追求中和嘅宇宙觀。天圓地方，究竟毛筆下嘅一筆一畫，宣紙上嘅黑與白，係點樣幻化出天地萬物嘅道理呢？方圓裏邊咧，其實包括係陰陽之道嘅。陰陽之道咧，合乎我哋中國人最傳統嘅嘢。我哋咧攞翻孫過庭書譜裏邊有一句説話咧，就叫本乎天地之心。天地之心意思就四季萬物就係輪流，有冷有暖有熱。方圓就等於你每樣嘢都會經歷過嘅，一年四季人生嘅轉折都喺晒嗰度啦。我哋書法咧就好講筆法嘅，筆法咧最基本就係方筆同圓筆點樣嘅處理。咁啊，因應呢啲嘅展覽咧，我哋會用隸書、楷書、行草示範一啲基本嘅方圓嘅筆法俾大家參考下，希望大家得益。好啦，隸書我哋咧都係以圓筆，而家開始啦，都藏鋒咯。回鋒咯，慢慢中段慢慢行啦，去到尾一定要提到最尖咯，回鋒咯，擰翻正中鋒，兩邊要向背。如果圓筆嘅藏鋒，去到尾按望住右上角漸漸提起。中間最緊要保持支筆喺個線條中間去行。咁行筆除咗圓筆之外咧，而家介紹方啦。我哋咧攞呢個粵英碑呢個手字做一個示範。如果方嘅筆尖向前邊切落去，漸漸抽起。我哋寫字咧都係要有提按，輕嗰啲向上少少抽起佢，漸漸按。望住右上角喺個升起，藏鋒通常左邊有少少凹入去嘅，兩邊要對稱，左邊彎凹咗少少，彎咗少幾多，右邊都係要處理翻一樣，一畫。寫字嗰陣時咧，最緊要中段都要留得住，唔好一筆直過。用楷書呢個筆藝示範呢個圓筆嘅寫法，藏鋒啦。向下收，抽好筆尖，收到最尾，回鋒。連貫下筆，啲勾咧要回鋒，擺斜支筆嘅筆桿相反方向推出去，望住翼，保持中鋒推出嚟，筆同紙要感覺個摩擦力先做到個效果。繼續楷書嘅方筆，慢慢藏鋒回過去啦，筆尖指向前邊，唔好撳死佢啊，鬆鬆個筆毛，佢自己會調翻正中鋒。我哋拉最尾，如果向下收嘅個線條就會圓。我哋盡量避免平行線，所以由呢筆咧向下，啲轉折咧直角。提起勾推出去，望住下一筆切側鋒咧就鬆鬆調翻中鋒，切出嚟，去到尾提起。我哋咧寫呢個粵英碑嘅詩字
俾大家參考下嗰個轉折啊，提佢啦，重新鋪號啊，向翻前邊啦，抽住抽住抽住，如果改變方向個勾又係啦，提起推出嚟，成隻手臂推出嚟，藏風逆去到尾回風啊！呢個轉靠我哋轉嘅筆桿會好啲啊！轉折又係啦，藏風鋪號拉落去，望住個空間，大家距離差唔多1:1，白色黑色白色嘅效果啦。我哋咧用個 C 字重複再寫一次，用第二個方法處理個轉折。嗱，呢個咧頭先嗰個折咧，呢個就轉啦。啊，提起啦，轉橫畫藏風，去到尾回風藏風。啊，有相同嘅轉咧，可能用個折去處理啦，就唔好等佢重複。嗱，我都用呢個將猛龍碑嘅方筆處理多次，提轉由輕至重按，由輕至重按，提到呢個線條最上端切落去。咁啊，方筆我哋用翻嘢翻轉嘅筆毛，咁先做到嗰個方切嗰個效果。我哋咧而家用呢個北魏鄭文公碑嘅鉛筆示範俾大家睇，藏風啦，呢轉折最緊要咧示範呢個轉折啊，轉啊，轉咗兩個動作，勾藏風，每一筆都要送到尾，收到最尖，回風。有相同嘅轉折啦，我哋最好咧就係咧用一個圓咧，就一個用折嘅方法會好啲。好啦，而家我係用一個隸書粵英碑做一個示範，嗰個圓啊同方嘅效果啦。嗱，藏風。藏風，任何我哋一鋪開筆毛咧，都要抽搐住，等佢唔好越寫越粗。嗱，提到最尖有藏風，尤其中段要抽到好緊，呢力先出現嘅。嗱，最緊要方嗰陣時咧，切落去，漸漸望住有上升起，藏風，擰翻正個筆鋒中鋒，成隻手臂向下拉。去到尾又係啱啱去到最尖回風。嗱，另外咧，我哋繼續咧用一個方筆將猛龍碑示範一下。切落就方啦，有陣時橫畫咧會方收嘅喎，我哋就向上提就方啦。就算呢度好多轉折，都可以有啲變化，有啲輕啲，有啲重啲。橫畫切落去，如果我哋係圓收嘅，就向下收就完啦。因為轉折都係啦，可以直角收，通常長形嘅就會左邊係踩高啲，右邊低啲；如果扁嘅就會橫畫長啲啊！如果長形嘅就直畫長啲。咁其實書法咧好講個中鋒嘅行筆嘅，每一筆最緊要除咗中鋒之外咧，仲要筆同紙食到力，筆筆都要抽住。啊，古人咧有話叫做積點成畫，有啲要求大家咧
要做到咧入木三分。入木三分就我每一個動作抽住做一個提按咧，啲墨就會注落去啦，注入嗰條線條嗰度，就形成一個立體嘅效果。慢慢抽住，一筆還一筆。每寫一個動作咧，啲墨咧就會注入嗰線條裏邊，令到個線條嗰個立體感。咁我哋嘅中鋒行筆係會突顯出嗰個字嗰個質感、立體感。通常我哋咧品評咧字好唔好咧，結構係其中一種要求啦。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個字嗰個質素、內涵有冇個深入嘅感覺。每一筆咧都黐住張紙。我如果做到個逆嘅效果咧，筆同紙係黐到實嘅，我隨時都定得到喺度。咁我哋咧希望掌握到呢個力點。好啦，繼續示範咧就係方筆。而家用一個張猛龍碑嘅方嘅寫法。如果我哋寫一啲按得深嘅方筆咧，通常咧由有個高度慢慢切落去先做到按嘅效果。好似蜻蜓點水咁。當你咧好高咁衝落去咧，自然就容易提得起啦。好似咧一按就好粗啦，漸漸調翻逐咧抽，咁佢先抽得幼。嗰個對比會強烈。如果向下收翻，嗱筆毛都俾佢撳散咗啦，但係咧我回風就會將個筆毛咧掃翻正，漸漸抽縮住，漸漸提翻尖。咁我哋學習書法咧，最基本就係用筆。用筆咧不外乎咧以方筆或者圓筆為主嘅。咁圓筆咧喺我哋嚟講咧係最容易學嘅，因為佢本身就最簡單嘅線條，就藏鋒、行筆、回鋒。咁如果我哋咧練習純熟，再去練習方筆咧，效果會更加好。因為方筆咧本身嘅動作咧比較複雜，方筆咧俾人覺得咧好方正、好嚴謹。但係咧又會俾人覺得咧劍拔弩張嗰個效果。咁呢兩樣嘢就會產生一個每個人嘅睇法唔同，有人覺得好，有人覺得未必合佢嘅心意。反為圓筆俾人感覺咧有韻木嘅效果，係俾人咧好柔和同埋咧覺得係冇乜心機，好直接。人哋通常我哋咧見到一啲大師寫嘅書法，都係以圓筆為主嘅，覺得人哋咧有啲肅穆值得尊重嘅感覺。我哋咧揀咗呢個咧叫石門縱去示範俾大家睇呢個圓筆嘅寫法。咁呢石門縱咧就係呢個摩崖嘅石刻。摩崖嘅石刻咧就可以咧令書寫者咧可以放鬆少少去處理，唔使咁刻意。我示範下佢個石門縱嘅中鋒嘅用筆嘅寫法。藏鋒啦，慢慢行唔使心急嘅。去到尾一定記得回鋒，跟住下一筆。咁好似寫呢個上字咧，其實寫橫先或者直先都冇所謂嘅。咁王羲之咧就多數寫咗橫先嘅。咁呢個咧一路行嗰時咧，保持支筆摩擦住張紙嗰個力度。有陣時咧要攪動個筆桿，令嗰啲線條咧有啲韌嘅感覺。咁而家揀第二個字咧，我就揀呢個搭字。藏鋒、回鋒、藏鋒回鋒。呢點咧，我哋一當一畫咁樣寫嘅。每一筆都連貫住。係啦，揸筆好輕鬆就得啦，唔使緊張。又回鋒順便橫畫回去個撇嗰度咧，都係逆一路推住。個筆毛會有陣時歪咗佢。稍擰翻個筆桿，令佢保持，令筆心常在點畫中行。捺咧稍提一提手踭，令支筆桿向相反方向。有時咧一圓咧攪動支筆會形成一個比較係韌嘅效果。
你見到咧有啲線條會甩甩地嘅，就係亦都係石門頌嘅特色。有啲動作咧，譬如一個坤字，呢個坤字咧就乾坤嘅坤字。以前咧呢個坤字嘅寫法就係咁寫啦。最難做咧就係我哋呢一筆啦，傾斜相反方向推上去。咁呢就最緊要睇就係你個手腕同埋支筆傾向嘅相反方向。亦推上去，藏鋒。收束翻個筆尖，漸漸筆桿推上去。呢個坤字，呢個石門頌嘅放縱咧，圓筆啦，我哋每一筆都圓都得噶啦。因為點解咧？都係要藏鋒回鋒，喺轉折都一下還一下啦。點解要揀呢個通字啦？因為佢有呢個雁尾。咁呢個雁尾咧係一個石門頌咧好特色嘅特色咧，就係伸展。我哋咧每一筆嗰個連貫性咧，譬如我第一筆連貫一筆嗰陣時咧，掂到有墨嘅地方咧，嗰個藏鋒可以簡化啲啦。藏鋒一、二亦要推上去啦，推過隔離。咁啲墨咧或者支筆咧先食到力。呢個都係啦，推到嚟相反方向又唔會揸到支筆好緊喎，一路伸展。佢同一般嘅雁尾咧，個運動嗰個距離咧特別遠嘅，做到伸展嘅效果。我而家今次咧介紹一個係方筆嘅寫法。方筆我就揀咗個碑咧，叫做張骞碑。咁你呢個張骞碑咧，就喺書法嚟講咧，就好出名嘅四大名碑之一。咁因為咧，佢寫起上嚟咧，比較有天然嘅效果、自絕嘅效果。咁未寫之前咧，我想示範下咧，因為方筆嗰個橫畫咁比較係注意啲嘅，我先寫一個橫畫。呢個橫畫咧，我哋呢個橫畫就係直落，筆尖咧藏鋒漸漸咁拉埋佢咧，向筆尖筆手腕咧少少傾向嘅前邊切落去。呢個切嘅效果啦，就唔好用好多力喎，鬆一鬆個筆毛，一推筆毛就會調節翻中鋒啦，漸漸向橫拉。咁中間可能要收束下筆毛，等佢咧唔好咁粗啦，將個筆毛咧撮住，漸漸望上右上角收起。咁示範多一次先啦，因為掛住講未必做得咁圓滿啦。跟住咧抽住。咁呢個張骞碑嘅雁尾咧，有陣時咧會寫得短促啲嘅，咁我哋咧又唔使咁伸展啦。咁呢個係張骞碑嗰個橫畫。好啦，頭先寫咗個張骞碑呢個方筆嘅橫畫咧，跟住咧我會示範整個字。咁呢個字咧，可能大家未必會認得嘅。呢個咧隸書嚟講咧，呢個係之字。咁之字點解揀呢個之字啊？因為佢有直畫啦，直畫咧就要橫落。打橫切落去，咁先做到直嘅方筆，拖低少少，擰翻正個筆毛向下拉，提起，呢度都係方筆喎，又切落去，唔好撳得太重，撳得太重會出現第二啲問題啦。推出去，每一筆要集中到度力，又係啦，直畫橫落。橫畫直落，咁呢個隸書嘅之字係張骞碑嘅特別嘅寫法。我哋而家再揀多個字咧，就白色嘅白字。呢一點咧，我哋都係方筆一切入去，拖低少少，一路連貫咁寫喎，唔好下下甩咗喎。甩咗咧就唔得連貫啦。收筆都係方嘅。最緊要就係點解要揀個字啊？就係呢個轉折，收筆就向上收。咁形成一個方嘅效果啦。切翻去，再向下行。會見到有高有低唔緊要嘅，最緊要我哋睇個空間處理大致距離一樣就得啦。咁呢個咧就係要留意，就係呢個轉折嘅效果啦。好啦，方筆同圓筆咧就唔止今次示範嗰啲嘅
叫做石門頌啊，同埋張千卑嘅。譬如鉛筆咧，仲有呢個我哋日常見到比較出名啲嘅，就有曹全碑啦，或者虎角頌之類啦。方筆咧最出名嘅咧，同呢個張千卑差唔多嘅就冼于黃碑啦。啊，有啲或者叫做景君碑咧，佢本身都以方為主嘅。咁我哋咧睇個帖咧，好直覺睇落去見到，而家我哋視覺見到嘅就係方或者圓，係俾我哋睇到嘅。咁可能有一啲咧係歷史嘅遺留嘅痕跡，譬如好耐嗰啲碑帖，可能有少少失真，同樣都唔頂嘅。我哋見到方未必係好方，圓又未必好圓。咁有陣時咧，我哋都需要參考下原來嗰個碑啊，做一啲結論，就唔係話啊，我哋見到方就方，圓可能都唔係一定嘅。今日揀咗呢個鄭文公碑。咁啊，主要咧一般都評價為係個鉛筆嘅寫法，鉛筆嘅用鉛筆嘅方法去寫啦。咁啊，試下啦，藏鋒又係啦，好輕鬆，支筆鏡鏡黐到張紙。咁呢，因為佢係咧呢個筆藝咧，好多時咧線條咧都係摩擦住，唔係一定係好直嘅寫法嘅。啊，我哋咧推住支筆去行，每一筆用逆嘅方法去寫，推一點，嗱又係逆啦，令到啲點啊，一定要收筆收到佢最尾回鋒。第二個字咧，我咧就專注咗喺個轉折嘅地方。圓嘅轉折，佢呢個碑咧都好多變化嘅，一個係直角啲嘅轉折，一個咧扁扁地少少按嘅轉折，又多個咧直情咧係突出啲嘅，成個圓筆轉嘅效果。嗱，分兩筆轉啊，再形成筆藝嘅變化。嗰個轉折嘅效果變化啊，咁我哋咧突出下幾個轉折都有唔同嘅。好，另外咧嗰個捺嘅效果，嗱藏鋒啦，寫筆藝咧要寫到個力點啦，個力嘅效果啊。張猛龍唔係呢個叫做鄭文公碑啦，我哋咧要寫到韌力，每一筆嘅推住嘅效果車出嚟。嗱，頭先呢度你睇到咧少少側鋒啦，我哋而家調節翻為中鋒。啊，一波三折，一、二，嗱都係逆，將個筆尖咧提到最尖，向下拉，平出。啊，咁呢度做到佢呢個捺刀呢一段特別比較長嘅喺呢個鄭文公碑啊，咁呢個咧大家要注意一下。今次呢個示範呢個筆藝嘅方筆，就攞咗呢個咧龍門20品裏邊嘅楊大眼造像啊嚟到做一個示範。咁啊以方筆為主嘅，方有陣時咧嗱黐落去，由空中高啲落會好啲嘅，容易做到嗰個彈翻起嘅效果。嗱咁啊方啦，橫畫直落，調翻中鋒，漸漸提。啊，如果係好方嘅就向上提。第二筆提，如果你想少少圓嘅就向下提，向下收，直橫畫黐落去啦，推一路收縮翻個筆毛啦。如果我哋一路寫
係冇墨嘅，我哋就要撮住個筆毛嚟寫啦。跟住示範咧，就係另一個字嘅夫字。夫字咧主要咧就突出佢個撇捺啊，藏鋒啦，藏鋒咧橫畫直落，調翻轉中鋒，向上收就方啦。啊，咁啊介紹過隸書都係啦，如果方就向上收啦。啊，每一筆都連貫住，呢個撇咧當係直啦，切落去方啦，漸漸拖低少少，調翻中鋒，拉落去。啊，呢個勾撇咧好似鐮刀咁，少少彎。嗱，會開叉嗰支筆唔緊要啊，喺側邊度落咁就尖翻啦，推翻到翼，抽起個筆毛，漸漸拉落去。啊，稍稍將力度咧傾向去左邊，將筆毛收翻，壓一個方嘅角再收。咁啊，方筆咧最難咧就係下下都方，又寫唔到個力度。咁我哋咧都係啦，再示範一次。啲點咧通常都係三角點。嗱，翼推上去，一路收先尖嘅。喺個轉折又係啦，提去上邊啦，切落去啦。落翻嚟啦，眼就睇個空間啦，直畫啦，下一筆啦，啊，逢係要轉折嘅地方都要提啦，擰翻正個筆毛，提起啦，頭先講過每筆都翼啦，筆桿向自己，筆毛就會集中推上去，漸漸開叉都收翻正。北魏嘅碑啊，方嘅碑咧有我哋頭先寫過張馬倫碑啦，有龍門20品啦，啊，龍門20品裏邊啊有20個碑都係差唔多係方噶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個寸寶字啦、寸龍顏碑啦，佢本身都係方嘅。圓嘅碑咧，我哋頭先示範過有呢個鄭文公碑啦，啊，另外有義學明碑啦。同埋呢個石門銘啊，呢3個碑都係以圓為主嘅。原來我哋見到嘅方筆會唔會因為佢寫成尖而變咗方咧？刀法啦定筆法啦？啊，咁如果我哋練習嚟講或者學習嚟講咧，亦都有機會你可以幻想翻毛筆嘅書法嚟去寫，或者我寫一個咧，我而家見到嘅現象嗰個效果，咁樣咧就帶領你可以有一個創作嘅經驗或者經歷啊，大家可以做到唔同嘅面目。咁北魏咧或者隸書啊，經過碑刻咧，就多咗一層咧，就俾你自由發揮嘅效果，再創作個效果。所以咧，臨摹起上嚟咧，可能每一個人寫法都有唔同嘅特點嘅。咁其實咧，我哋寫北魏啦，最緊要每一筆咧都係要連貫，連貫咧就有行書嘅意味嘅，同埋呢要加多啲嘅筆法，毛筆嘅方法。毛筆嘅方法咧就係咧寫起上有筆味，有筆味咧，自然嗰個死板就會少咗啦。啊，就唔係見到佢刻出嚟一筆就係一筆。啊，或者寫成好方嘅，你就照寫好方。其實咧，到最緊要嗰陣時咧，係意方，個意寫到方，又寫到立體，人哋感覺到你係方已經得啦。就唔係話我哋咧寫到好似刻出嚟，好似咧好死板，一個僵屍式嘅效果，咁唔好啦。嗱，今日咧行草咧，我就會揀咗一個咧八大生人佢嘅書法。咁啊，我哋睇八大生人咧，佢都知道佢寫嘅用筆咧都以圓筆為主嘅。圓嘅意思咧喺篆法為主。咁仲有咧佢嘅特色咧就好多個空間疏密。咁我哋咧就注意下佢嗰個效果。咁啊，示範一下先。
嗱，呢個特別嘅白位特別多啦。嗱，呢個空間咧特別大啦。距離個對比疏密，我哋要注意一啲啦。大圓啦，一般行草都係啦，有大細、長短個效果啦。每啲轉折咧，我哋都要留住，唔好一筆直去，都要留得住啦。嗱，擒縱收放都係好注意嘅。呢個咧稍細。跟住要睇個真字啦，嗰個變化、疏密、距離、不平衡，注意呢啲。睇黑睇白，咁我示範幾個字啦。譬如宏福寺啊，左邊個疏密，因為寫行書咧，我最緊要嗰個連貫性啦，所以點一次墨咧，我就已經要寫晒全部嘅字啦。咁啊比較好啲嘅。咁啊左邊呢度橫字比較密啲啦，距離一個空位啦，再寫呢個口個橫字啦。福字啦，有大有細有長有短，要注意呢啲嘢。示範多幾個字啦，寒暑呢啲比較方嘅。最緊要啦，密字提得起支筆，先寫到圓嘅效果。就行草嚟講咧，每一個人咧好自然發揮佢自己學咗嘅咩嘢，就會出嚟。佢寫慣方嘅，就會方嘅會出；寫慣圓嘅，圓嘅就會出。咁譬如我哋睇到王羲之嘅帖啦，我哋見到有黃鐸臨王羲之嘅帖啦，原來佢嗰個效果就完全係兩樣嘢嚟㗎。有啲就係加咗方筆，本來圓嘅變咗方，方嘅變咗圓都唔頂嘅。有啲咧係寫得比較整齊啲，有方筆圓筆兼備嘅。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可以直接有呢個帖可以大家對證下嚟引證一下嘅。雜字嘅效果咧就係唔連貫啦。每寫一個字，每寫一筆咧，我哋希望上字連下字，左行連右行，嗰個連貫串嘅效果，同埋咧寫到筆墨嘅味道。筆墨嘅味道呢，我哋寫字
通常如果你高層次嘅，你點墨，尤其寫行書草書啦，都會係寫超過一個字、兩個字、三個字或者一串嘅字。如果我哋控筆唔好嘅，可能寫一撇一劃就去點墨咧，就破壞咗個字嘅精神啦，破壞咗個連貫性。所以咧，技巧上就係我點樣可以好有連貫性咁寫出嚟咧？咁呢個咧先至係我哋嘅焦點啊！呢個先係精神啊！書法嘅方圓咧，引申到咧寫字嘅提按啦、曲直啦嘅向背啦、乾枯同埋濃淡、疏密，寫字嘅開啊、收啊，都係一個方圓裏邊嘅效果。寫字有連、有斷、有疾同埋濕嘅效果，都係一個方圓啦。日本嘅書法家小野道風嘅帖咁裏邊咧嗰個係輕重粗同埋幼嘅章法係好明顯嘅。譬如我哋睇到高昌尊一個楷書嗰啲輕重提按，令我哋咧都好直接睇到人哋用筆嗰個方法。呢個木牘咧，個輕重粗幼個對比特別強烈嘅，令人覺得有啲震撼感嘅。我哋咧攞個米南宮呢個多景樓帖咧去睇一睇啦，就去到線條咧唔係直線嘅，係好多曲線。看緊中間呢個緊密嘅程度咧，就大家相背啦。另外一個咧就敦煌嘅寫經字大家嘅雙向寫法咧，你會覺得中間咧就比較係疏朗一啲嘅。我哋介紹一個米南宮嘅紅圓詩你會睇到佢咧第一個字點墨一路寫到最尾個結尾嗰句一氣呵成咁寫出嚟嘅，同埋咧如果冇墨嘅，佢要慢慢控制個工具，令到佢咧完成一篇嘅作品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技巧底下呢個咧楊維楨佢用筆同埋用墨咧，哇好嗰個老辣啦由起筆至到收筆一氣呵成。
關於濃淡方面咧，你睇睇東坡，佢用一個濃墨寫上嚟咧，俾人感覺咧係好厚重嘅效果啦。對比一個董其昌，佢嘅書法係以淡為主嘅，令人覺得係嗰個空靈嘅感覺。組合起上嚟啦，呢個咧黃鐸，另外呢篇咧就兩邊都有比較豐富啲，有虛有實，有濃有淡啦。字內嘅科目你會睇到咧，介紹呢個馬王堆呢個書法咧，中間係緊密非常，對比翻隔離嘅空間咧，就會覺得特別嗰個密同疏嘅對比啦。睇下鄭板橋嘅書法都係啦，你佢呢個咧亂石鋪街嘅效果咧，就係形成呢個黑同白，又係啦，有呢個咧疏密嘅對比。當然啦，引申到咧寫字嚟講咧，章法嗰個疏密都係好緊要啦。如果你要煲斜度黑石，我會睇到咧就係咧字之間組合得特別密嘅。另外咧有啲空間特別疏嘅，咁亦都係一章法。介紹呢個咧黃山谷嘅書法，最出名就係佢中間緊密，左右特別伸展嘅，係輻射式嘅效果，形成一個開合。張瑞圖咧會睇到咧，佢個開合咧就除咗個別字之外咧，仲有一個章法上嘅開合，由收至到放。關於連同埋斷咧，我介紹一個咧黃獻之嘅中秋帖啦。佢由第一個字嗰個中字開始，至到結尾，好似咧好貫串連貫咁寫出嚟嘅連董其昌呢一張嘅書法咧，就係咧有斷嘅感覺，但係咧你覺得佢斷咧其實佢唔係喎，暗中都係連貫嘅，只不過咧唔係咁容易俾你喺肉眼嗰度睇到啦。等於我哋寫楷書同隸書，佢本身都係有呢個連貫性嘅，但係唔係我哋用我哋嘅肉眼可以觀察得到嘅，係喺個書寫者佢成篇由第一個字嘅起筆至到最尾一個字嘅收筆，佢都係一貫串咁寫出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佢嗰個功夫所在咁仲有咧譬如有啲字咧佢對於個內容或者筆法好熟咁佢可以咧好自由咁奔放咁一路貫串咁寫出嚟。呢個寫出嚟嘅效果咧有隨啦，有疾啦，
有疏咧，有墨咧，就形成一個登峰掃極嘅效果啦。張旭嘅草書四帖我哋見到佢嘅動作咧，稍為係有個快嘅感覺，因為佢擦住支筆嚟寫嘅，咁變咗咧有疾嘅意味。何紹基嘅寫法咧又唔同咯，佢就係用一個色筆嘅感覺佢嘅色筆咧就係每一筆都係咧好沉着，將個筆毛集中喺個線條嗰度提按去做到嗰個深入效果。張貴明帖咧就係包含咗呢兩個種嘅效果組合成啦，筆法有速度嘅變化，有疾有色形成另外一個感覺啦。我哋講咗咁多關於書法方圓嘅用筆，其實咧總括嚟講咧，我哋咧可以引用唐代書法家孫過庭有兩句説話，就係咧敏規矩於方圓，頓歐成之曲直。所以咧，我哋咧學咗之後咧，盡量將你自己學到嘅嘢咧熟練放喺心中，自然發揮出嚟，就係我哋書法之道啦。真係運用起上嚟就筆筆中鋒係一個未必會做得到嘅。如果我哋想做到個線條厚重咧，主要就係咧令筆心常在點畫中行。其他有啲改變方向嘅地方咧，我哋就會可能會用到側鋒嘅。尤其是咧，我哋書寫楷書、方筆楷書啦，或者行書啦，係好難避免唔用側鋒添。常犯嘅錯誤咧，通常咧就係你手腕擺動得唔好。如果我哋方嘅咧，如果我哋用隻手咧，如果我哋呢個手腕咧擺得平咧，去切落咧就自然方㗎啦。如果我哋隻手腕擺傾斜去右手邊、左手邊咧，擺極嗰個方嘅角度都唔係好圓滿嘅。如果咧鉛筆主要大多數咧就係你揸住支筆傾斜向自己太多啦。如果我哋嗰張筆鋒鬆豎嘅豎起上嚟咧，圓嘅用筆藏鋒之後咧，就容易做到嗰個圓嘅效果。咁力度咧有兩種啦，一種咧就蠻力死力，人哋睇到哇好似好用力，劍拔弩張比較咧唔係咁有呢個深沉嘅力度咁如果我哋點樣做到有力咧，就係嗰個筆同紙嘅摩擦度個角度就最緊要啦。同埋你揸筆係啱恰到好處嘅力度咧，就啱啱就停留喺紙面嗰個摩擦力咧，係你自己訓練自己長年去觸摸先做到嘅。古人咧喺蘇東坡嚟講，叫做執筆無定法，其實又唔使好
好死嘅方法，只不過咧最緊要係但使虛而寬。寫嗰陣時咧好輕鬆，揸支筆嗱就係好穩定咁控制，但係唔係揸死嗰種效果啦。一般嚟講都係重要嘅。譬如佢寫慣細字，你用一支太大嘅筆都係做唔到嘅。或者你寫一啲字係厚重啲嘅，你用啲硬嘅筆又唔係咁適合嘅。疏密大細長短呢啲係最基本㗎啦。但係咧真係嚟講，有好多人真係睇唔到嘅。譬如每個字嘅向背啊，每字嗰個筆畫嘅輕重啊，佢覺得幼就係幼啦，粗就粗。原來咧唔係嘅，原來佢幼得嚟咧，因為個字嘅比例覺得幼啫，其實佢係粗嘅。焦點式學習咧，我哋見到乜嘢先有得學嘅，所以我哋咧要識得睇貼，要睇個貼，將嗰個特點放大。譬如我哋寫咗方筆嘅，可能咧要強調個方筆；圓筆嘅要強調個圓筆。喺書法嚟講咧，其實寫錯漏喺每一個人都會有發生嘅，就唔係一個咩嘅大問題。如果你呢篇作品有陣時係錯咗漏咗，大家都會原諒你嘅。譬如你寫封信俾人，寫錯咗一兩個字，或者寫漏咗一個字，人哋都會理解到你做乜嘢嘅。但係如果你話寫呢張書法話要嚟咧展覽嘅，可能咧就對於嗰個觀賞者或者對於你自己就覺得有啲缺陷啦。咁希望做好啲啦。咁睇得到嘅就盡量改咯，睇唔到嘅就只可以咧古人仲常日講句啦，讀多啲書咯。通常錯都係咧你讀書唔夠嘅啫。梗係臨帖啦，永遠離唔開嘅臨帖。臨帖咧，其實我哋訓練自己眼界嘅，睇到個帖咩嘅焦點值得佢學，所以咧讀帖係好緊要嘅。但係你睇得到就未必寫得到嘅，有啲字咧係我哋有啲眼界嘅失缺啊，係睇唔到，睇到都寫唔到嘅，係隻手同眼嗰個配合嘅問題。咁有啲真係做唔到，或者好多方嘅時間都有啲缺陷喎，咁我哋就適宜去模啦。模咧或者勾啊模啊，都係俾你好實在咁理解嗰個字嘅結構咁但係咧臨咧就係咧自然啲嘅。如果模起上嚟咧，就變咗好似一啲描畫式啦。基礎嘅入手嘅碑帖一定要細臨。當你細臨咗一個帖之後咧，已經安排咗喺你個腦植根咗喺度，可能好難再泯滅咗佢噶啦。咁當你咧有呢個基礎呢個碑帖之後個底咧，再去臨第二啲帖咧，一般嚟講都要臨到十足十噶啦。只係描畫式又可以，但係真係嚟講，其實你要臨到十足十咧，可能就需要你廢咗以前嘅武功，重新又組合一啲落去，係咪需要咧？意臨咧就植根喺你自己睇到嗰個帖嘅特色，用你自己內心嗰個表達就得啦。每個人睇嘅焦點都唔同嘅，有啲就睇到個大細，有啲睇到個肥瘦，有啲睇到個疏密，有啲睇到個章法。咁樣其實咧，等於瞎子摸象。瞎子摸象喺寫字嗰個創作嚟講咧，就反為咧形成咗自己本身嘅風格啦。呢個問題你初學冇得揀書論㗎啦，因為點解你都唔知佢講乜，唯有就碑帖寫咗先啦。但係書論如果你要高層次，冇書論係做唔到嘅，因為你唔知自己企喺咩位，你唔知自己企喺咩位咧，成日好糊塗嘅，行啊停啊，定左啊定右啊，咁樣你喺度猶豫啊，越猶豫嘅越花時間，越花多時間越冇心機啦。因應每個人都唔同嘅，寫得大字寫得比較大嘅，企喺度當然會好啲啦。咁坐喺度係咪唔得啊？都係可以嘅。只不過太大嘅發揮嘅字咧，最好就企喺度啦。
我哋古人都話咧，一般寫字咧都係由大字入手嘅。咁有幾大咧？古人嗰啲尺寸通常2、3寸都算係大字㗎啦。咁但係我哋現代人咧，我哋用筆咧或者寫書法咧，都係比較後期去掌握，所以咧太細其實唔適合我哋點樣去練習。因為你一放大咗個線條咧，你知道基本嘅行筆嗰個方向或者用筆嘅細緻，咁然後先至慢慢縮細就比較好。我哋初學嚟講咧，其實我哋要訓練你點樣控制個工具啫。就最簡單，你畫一啲簡單嘅線條，你用得到支筆，咁你線條嘅組合就係書法啦。咁最簡單線條咧就係圓嘅用筆啦，或者寫一啲直線、橫線、斜線、曲線嗰個組合啦。咁頭先講呢啲咁嘅線條咧，就係篆書嗰個基本筆法。咁最緊要咧就係你識得用佢嘅線條化入嗰書法裏邊。嗱，冇難唔難嘅，到你某啲情況之下咧，好多人話楷書係最難，跟住咧到行書又難。草書係咪唔難啊？草書唔係唔難，好易呃人嘅。如果你話咧草書你真係好純熟，每一家每一派嘅，咁如果我哋啲正規嘅草書都搞唔掂嘅，有咩講咩大草狂草啊？係咪？因為喺香港嘅情況咧，大多數都係退休先走去學寫字，希望收下身養下性。但係當佢做嗰陣時，又覺得自己，咦，我點解寫得唔似嘅，或者寫得唔夠心目中咁靚咧？咁呢個就係問題啦。咁其實我哋放開啲嚟寫，當好似打太極養生咁樣，已經反為咧切合咗呢個書法裏邊嘅真嘅道理。初初嚟講，寫個正常嘅叫做結構好地嘅字，已經當一個叫書法。原來咧喺當你學書法之後，原來呢個係錯嘅理論嚟嘅。書法原來如果當你放成一種藝術咧，其實就係好自然嘅內心發揮嘅。咁樣講到內心發揮，點樣發揮到出嚟咧？哇，就好講你自己領悟嘅，就唔係講你寫得靚唔靚啊！俗人嘅睇法就成日帶你去精美或者佢認為好嗰方面啦，你就冇個性啦。